好啊，歡迎返嚟 Bodhi and Elam 嘅 channel 啊！5月尾呢，同爸爸快閃咗東京4日3夜。我哋呢一條片會講下我哋到底食咗啲咩好嘢啊！大家記住睇落去，同埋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搭完凌晨機嘅我哋啊，非常需要咖啡啊，唔係真係眼都要眯埋啦。佢呢度係可以買呢度嘅包攞落去食，但係呢度買嘅嘢又唔可以攞落去。行到落去呢，絕對係別有洞天啊！呢度除咗係一間 coffee shop， 同時仲係一間花店同埋 select shop， 非常有趣嘅 combination 啊！好飲，佢寫住好似係 special 嚟，咖啡啫喱凍咁樣，又再加一球雪糕，咁樣要900 yen 好似。離開 coffee shop， 我哋就要急急腳去到東京車站附近，因為我哋約咗日本朋友食飯啊，爭啲就遲到啦。咁樣圖文並茂介紹返唔同嘅壽司，終於知道自己食緊啲咩啦。我哋分別都係嗌咗呢個午市套餐，好好味啊！呢隻蝦。最後追加咗嘅壽司全部都好好味啊！蛋壽司絕對係100分啊！返咗酒店稍事休息之後呢，帶大家去呢一間啊，我同爸爸私藏咗好耐嘅小店啊！呢間鋪頭專門就係食蠔嘅，無論係生或者熟都非常好味啊！而且每隻蠔呢都會標明嚟自日本嘅邊一個海域，等大家清楚知道自己食緊啲咩嘢啊！呢度每次同爸爸嚟都一定要食返幾隻啊！我哋而家嚟咗喺名布十番嘅一間燒肉，啱啱坐低咗。咁呢間係我喺香港已經 book 咗，喺卡貝羅嗰度 book 咗。咁見佢幾高分啦，同埋好想食炭火燒肉。啱啱嗌咗呢一個咧係生牛肉，咁啱啱撈咗嘅，不過未試。依家試下好唔好食先。生嘢都係快啲食啊！咁佢個價位呢，就唔好諗係嗰啲咩放題價啦，都普遍都要1000零2000蚊一碟肉咯。唔係啊！爸爸唔食嘅嘢，呢個係成碟都係我㗎，所以哇好開心啊！個店員俾咗把鉸剪我哋，自己剪開。呢個原理先，咁我個肉味幾出嘅，爸爸好似唔係好滿意。爸爸覺得 OK， 啫。應該得㗎啦，剪開佢，試下先，OK。都幾香喎，佢唔會話好粉咯，可以試下。不過我哋煎得有啲燶，唔係即係燒得燶得滯，個面好燶啊，有啲苦啊。夾埋埋咁樣嗌咗9000幾 yen 啦，依家見到，咁都食到內臟，食到佢嗰個好長嗰一條肉，我哋剪咗啦，同埋最後呢個羅薯，我哋選擇咗食呢個鹽食攤，因為爸爸想食厚嘅攤，佢好似係薄切 ，OK 嘅，整體我哋覺得都呢度坐得舒服咯，環境 OK 咯，但係
嗱，依家暫時聞個身係冇味嘅，即係佢個爐咁勁啊，佢個抽風都好勁嘅。咁係最後呢個 Losu 有啲啲小失望，雖然因為我哋唔係揀上，即係或者特級嗰隻，揀咗最普通，咁但係呢度都要1100 yen 到啦，咁有6嚿咯。都可以嘅，係個香味爭啲。不過因為我哋搭凌晨機嘅關係呢，其實今日真係好攰，我哋嘅戰鬥力比較差。咁佢嘅飯呢係有分細、中、大嘅，每一個價錢唔同嘅。細呢個好似係250 yen 咁樣，中好似就300咯，然後大就350咁樣咯。最滿意應該係啲內臟咯，個內臟 set 真係抵食嘅。嚟到攝影師嘅宵夜時間啊，佢嘅首選一定係拉麵啊。而咁啱我哋酒店對面有一間非常出名嘅拉麵，佢就即刻去試啦。估唔到夜晚都仲要排隊，呢一間係專門食蠔嘅拉麵。攝影師就嗌咗佢最人氣嘅濃厚蠔拉麵，而其他呢，特上啊上啊呢啲呢，就係視乎配料多少而定嘅。佢話超級好味啊！無論係個湯底咧，定係個麵啊，非常濃郁嘅海鮮味啊。而麵係三河屋嘅麵，都非常之索湯。中意食蠔嘅朋友一定要嚟試啊！早晨，我哋依家一早就出嚟食拉麵啦。呢一間呢係爸爸有一晚走過嚟食咧，超多人排隊。咁我哋喺10點之前就已經排緊嘅啦。其實前面都有成6、7個人。咁啱第一輪依家入到嚟啦。我嗌咗 Zukemen 煎麵，爸爸就試貝類嗰個，叫做大家都試到唔同嘅味咯。有啲期待嘅。有啲糖皮好靚，個擺盤咁靚嘅筍，然後呢個應該係叉燒，仲有隻蛋。我個 Zukemen 嚟咗啦，哇，好吸引咯！仲有紫菜喺呢度，匿埋咗喺呢度嘅紫菜，擺翻過嚟先。食第一啖入口呢，就完全可以感受到嗰陣海鮮嘅鮮甜味道啊，而且係非常濃郁啊，簡直就係集結咗成個大海喺個嘴入面啊！咁呢，有少少 comment 想發表一下。話個煎麵呢，食第一啖落去嘅時候，其實個湯係真係好好味嘅，即係好濃郁嘅海鮮味啦，蠔啊，佢應該加咗好多嘢。但係呢，食下發現唔對路啦，個湯好凍，唔夠熱啊！正確嚟講係，你食煎麵呢，個湯一定要夠熱，因為你啲麵本身已經係凍㗎。咁你如果一個凍嘅麵再飲落去啲唔夠熱嘅湯嗰度呢，咁個湯會更加快凍。咁結果呢，就食緊一兜有啲凍凍地嘅煎麵咯。我同爸爸都覺得個感覺唔係太好咯，即係有啲可惜咗佢碗湯其實係好味嘅，但係個溫度唔夠 OK 咯。總括就係咁咯，即係如果大家想食嘅話，都係建議食返爸爸最初第一次食嗰隻味啦嚇，有熱湯飲啊，起碼。呢一日嘅中午呢，同日本朋友約咗一齊食飯，佢就事先問我哋有冇特別想食嘅嘢。我同攝影師都好想食天婦羅啊，於是佢就推介咗呢一間喺涉谷商場上面嘅天婦羅俾我哋。雖然呢就冇得預約，不過早少少去排隊呢都好快有位入嘅。呢度嘅天婦羅呢，全部都係即叫即炸嘅，所以呢都需要啲時間等待。但係話俾大家聽，絕對值得等啊！洋葱，對，呢個洋葱，呢個應該係薯仔，好得意啊！洋葱好好吃。好味哦，洋葱，好甜哦。你這兩個是什麼？你點了什麼都不知道。它是安娜果對吧？是3個海鮮加3個蔬菜。
溏心蛋啊！呢個係我個 friend 極力推介，一定要食嘅，好大粒啊！哇，好好吃哦！我哋依家喺涉谷啊，今日咧有日本嘅朋友約咗嘅，就一齊食 lunch。咁咧推介咗我哋食呢間天婦羅，原來係我哋之前喺福岡有食過嘅，超級好食，好好食啊！我哋啱啱食咗呢個啦，蘆筍啊，好笑啊！我哋原來個 set 度係有㗎，然後我自己再嗌多咗2條，即係總共我哋要24條，笑死！然後飯咧係可以加呢個明太子任食。我哋已經添緊第2兜啦，因為我要撈飯。其實呢個菜都可以嘅。其實咧，同我哋喺福岡食嗰間係有啲唔一樣嘅個格局。呢一間坐得再舒服啲，個台大啲。呢個係魚啊，同埋仲有嚿蝦要攞嚟。嘿，嗱，我塊面喺呢度都有咁大條㗎 ，OK 㗎。同埋好似我哋呢個 set 唔係好貴嘅啫，1700 yen 啫喎，你諗下。所以朋友嘅 suggestion 就係你嗌完覺得好食，可以再單點，非常好。我哋已經單點咗，嗱我再加多個蛋，因為揸機嗰個人同我食咗半嚿，然後話唔好食，嬲。咁我哋繼續食啦，拜拜。如果有睇開我哋嘅片呢，就知道我同攝影師都係拉麵 fans 啊！咁梗係要再食拉麵啦！呢一間拉麵啊，喺網上面一樣非常之人氣啊！我哋去到嘅時候啊，只係佢啱啱開咗，可能半個鐘都未夠，已經排緊隊啦！你睇下，落住雨都咁多人啊！入到去呢，都係要買飛嘅。而座位呢，我哋眼見我諗應該有20個位左右啦。呢度最出名呢，就係用咗雞、豬、蝦同埋貝類嚟做湯底啊。而我同爸爸呢，都分別嗌咗佢最出名嘅2款拉麵。試咗個湯先，食嚿筍，佢啲筍好好食喎，肉、雲吞，仲有叉燒，半隻溏心蛋。攝影師都大讚佢呢個柚子湯底非常之清甜啊，而食材呢都好新鮮，上面嘅嗰嚿牛油啊，簡直係點睛之作啊！不過我哋太遲落去，唔係用得太好，唔係應該更加香啊！食得太多雞白湯啊、豬骨湯啊，不妨嚟呢度試下。我同攝影師非常推介啊！記得喺佢開鋪嘅時候就嚟排隊啦。呢一日夜晚落住毛毛細雨啊！我哋雖然已經食飽咗夜晚飯，但係都決定去揾間居酒屋坐低飲下嘢。我會形容呢度係 food court 版本嘅居酒屋，佢係由唔同嘅餐廳組合而成嘅，有啲就賣串燒，有啲就賣章魚小丸子同埋炒麵，種類其實都好多㗎，好適合喺度飲酒食下嘢啊！咁大嚿八爪魚，一見到雞皮就即刻嗌咗4串，結果冇發現其實係汁燒，而串燒我哋都覺得唔錯嘅，細細盤都有齊豬、牛同埋雞。又係攝影師嘅覓食時間啊！今次佢去咗酒店隔離一間24小時營業嘅壽司店，呢間壽司店都幾出名㗎。佢就覺得其實性價比都 OK， 而且開24喎，肚餓真係隨時可以食啊！
呢一間喺酒店附近無意發現嘅小咖啡啊，發現佢專門其實係賣麵包嘅，勁多日本人嚟買佢嘅白麵包啊，好後悔冇買返香港啊！同一時間呢，攝影師就喺度等緊呢一間海鮮檔飯開門啦。本身我哋係諗住去排知國嘅，但係諗到多數人都話要排1個鐘，就有啲卻步啦。結果俾攝影師發現呢一間啊超足料嘅海鮮檔飯啊，而且人流唔算好多。我諗因為佢真係比較隱蔽啩，好推介大家如果想食海鮮檔飯又唔想排隊嘅話，可以去試下㗎。見到我行得咁急，就梗係知道又係去揾緊嘢食啦，又係一間要排隊嘅餐廳啊！我哋依家排緊隊啊，排緊隊食咩？食前面呢間藍色門口嘅鋪頭，係食咖喱嘅。咁呢啲呢，平時阿仔喺度冇得食嘅。呢一間呢，特別在於佢係香料咖喱。第一陣間大家就可以睇下究竟係咩樣啦。你見係要排隊嘅，因為佢係白名店嚟㗎，喺塔比洛庫。我哋入咗嚟啦，咁呢，講下我哋嗌咗啲咩先。咁佢今日呢係有呢個雞，係咪雞肉啊？雞 A 係雞 ，B 係泡菜豬肉嚟嘅。咁然後佢仲有一個呢係 A 加 B 都有嘅，我就係嗌咗 A 加 B 啦。然後仲可以加 topping， 同埋有得俾你揀飯嘅。咁飯我哋兩個都係嗌咗200 gram， 我仲加咗蛋。咁可以分一個俾爸爸。佢其實仲有嘢飲嘅，我見佢嘢飲都唔係好貴嘅，有嗰啲烏龍茶啊嗰啲，同埋其實佢有 mango lassi 咯，300 yen mango lassi 其實幾吸引嘅。不過我哋等一陣想再飲其他嘢就算啦，飲水咯。咁佢都有啲調味料嘅，應該係啲黑椒油，然後有嗰啲香料啦、辣嘅粉啦，同埋呢個我最中意食嘅呢個。佢呢個係有啲脆脆地嘅，個辣我覺得 OK， 幾舒服嘅辣，好好味啊！強烈推介大家嗌2種類，一次過食晒2隻味。我繼續食啦，唔講嘢，拜。好好味。本身呢一日呢，約咗朋友去吉祥寺，不過佢臨時有事啊，結果我哋就去咗新宿。我哋又坐低咗，因為好攰啊。新宿周圍都係人，咁揾咗間係食餃子嘅餃子。咁呢，見到有呢個，有冇中意呢套卡通片嘅朋友啊？我哋發現呢，好搞笑喎，佢有個咁樣嘅嘢食咯，呢個餃子 ice， 即係餃子雪糕，唔係餃子味。係餃子皮，餃子皮包住雪糕。我就唔會用大牛堡，好味喎！佢唔係大阪王嘅，好似係好脆嘅煎餃。我覺得佢有啲介乎於水餃輕輕煎咗咁樣嘅 feel， 但係好香嘅啲肉。而家去食壽司啊嘛！本身咧，我哋其實酒店隔離有條巷仔，行過去好快就到。行到去中間，見到點解前面有啲嘢喐緊嘅？有2隻咁大隻嘅老鼠行過，我即刻走跑。哇！點解兜路翻嚟？都到啦，嚇到鼻哥窿冇。好啦，我哋今晚就食呢個壽德3號店，附近其實仲有幾間本店都係。呢一晚呢，係我哋返香港之前嘅最後一晚。我哋既然住得起築地，梗係要食多餐壽司啦。而呢一間壽德呢，最出名就係江戶前壽司，用嘅係赤醋飯，好期待啊呢一餐。我哋依家食完前菜啦，咁佢俾咗張呢
有圖有真相啊！平時成日都唔知自己食緊啲咩魚呢，依家咁樣有得睇，可以對到啦，太好啦！本身呢，我哋係就咁走入嚟諗住食咗先嘅，咁但係我哋嚟嘅時候係幾多點啊？6點半，係 full house 嘅已經。咁佢同我哋講呢話8點嚟得唔得？我得，梗係可以啦，仲好添。我哋返咗酒店攤咗一陣，執咗嘢，咪搭10就出嚟行返過嚟。Perfect， 啱啱好。第一嚿整好咗。燈雕啊！呢嚿係，我媽葱青瓜。每一嚿魚都好靚啊個樣，就係咁樣。大嚿啊！哇，係好實嘅，好實啊個肉。不過我覺得上面嗰個蛋可能唔使攞，因為佢都本身好甜。魷魚啊，呢個係平時咧食壽司好少嗌魷魚，因為魷魚唔新鮮係好難食。好讚啊！救命！唔係平時嗰啲好難食嘅腍皮皮魷魚啊，不過佢冇乜調味個魷魚，靠個飯嗰個酸味帶出嚟咯，好食。海膽要食個海膽要食個，唔係個紫菜會腍。溶咗啦。好味啊！咁啊，爆啊！你中唔中意？哇！每一粒魚子都喺個嘴嗰度爆開。平時喺香港一定唔食魚，我覺得好正。呢度每一粒都係有海水嘅鹹香味。然後裡面仲有咩？仲有吞拿魚碎喺度。最後追加咗多一嚿師傅推介嘅。哇！用咗。最後仲有個柚子雪巴，係啊，爸爸話雪糕都唔使買嘅。清一清個喉嚨 ，very good 啊！拜拜啦。今次嘅東京之旅就嚟到呢度啦，希望大家都鍾意我哋今次呢條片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